Hello，依個係英文版嘅開始教學啦，P&D 嘅。咁一開始你就會揀一隻新手重嘅，咁我建議你揀火啦。咁之後玩完嗰啲 tutorial，你就會攞5個石咁去抽蛋，抽唔到勁嘅，我建議你重玩啦。咁依家就係整一隊好勁嘅隊出嚟啦。咁其實不同嘅隊員都會有佢自己嘅隊長技能同埋普通嘅技能嘅。隊長技能其實都好睇，咁我呢隻聖誕龍呢，就會 double 你自己嘅 health point 啦，咁就可以多血啲，冇咁容易俾人打死。呢隻武良就轉豬，咁轉多啲火出嚟，咁啊勁啲咯。組完隊之後，咁當然就去打啦。打咩呢？咁我就會示範下點打啦。咁我就會揀一關免費嘅嚟打，就冇咁嘥時間咯，又唔會嘥我啲 stamina 啊嘛。即係你可以揀一隻幫你幫手嘅，揀一個 friend。咁其實升咗級之後又可以多啲 friend，同埋會耐力會勁啲嘅，耐力即係 stamina 啦吓。咁開始啦。咁上面就幾多隻蟲，下面就係啲豬啦。咁3個同一顏色嘅豬就可以用嗰個顏色嚟攻擊啦。有啲人就會亂咁嚟，好似依度咁樣啦。咁亂咁嚟，有時有隻手指會唔小心飛出個 mon 咁樣，又少幾個 combo 係咪好渣呢？當然想做咩呢？就係喺最少嘅 movement 入邊呢，就攞最多 combo 啦。其實係非常容易啫，只要用個腦諗一諗就唔好凡事向前衝就得㗎啦。做人要學識變彎轉彎，就唔好一直向前撞。咁因為我全部都係火精，所以攞一個火嘅 combo 都其實攻擊得好勁㗎啦。咁係啦，第5個 tip 就係你每隻重去到一定嘅回合就有一出技能。咁其實我呢度 basically 都係用你嗰啲技能啫。咁我就喺度你自己慢慢睇啦。咁我呢度都係消磨時間，唔想咁講咁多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啲技都就嚟可以出啦，隨便整多一個 combo 都其實可以出技啦。好，咁依家都冇乜嘢啦。咁後面閃下閃下，即係話你啲技能可以用啦。咁我依家就會示範俾你睇啦。用完之後，我啲全部都係轉晒啲豬紅色嘅，咁你咪可以打得勁好多咯。咁你見啦，我場上依家咁多紅色豬，咁攻擊力都係非常之強大嘅。其中一隻更係去到成萬幾攻擊力。之後我就要講解下 dungeon 啦。咁其實呢度都冇乜好講，有時就會睇下嗰度咁2倍跌率，即係跌得好啲啦。咁有啲 special dungeon 更加係會睇日期嘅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啲。想要嗰隻嘅話就趁早打啦。有啲 special 嘅星期幾嘅 dungeon，即係星期一有嗰個，星期二有嗰個，星期三有另外一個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有啲就會1.5倍跌率嘅，咁都係非常之高啦。咁嗰啲跌率就係話你會容易啲有即係 drop 一隻寵物出嚟俾你啦。即係有啲呢就寫住2分之一耐力，咁即係其實話消耗嘅耐力會比較少啦。咁即係過關正常嘅1半耐力。依家就係介紹下玩咩 dungeon 好啦。咁 basically 我依家玩到魔王之城之後，其實我唔玩普通 dungeon 㗎啦，玩 special dungeon。依家就係講翻開新手嗰啲人，其實冇乜石嘅，又唔買得石，所以其實我建議你留翻嚟抽蛋或者開 box 啦。有啲友情嘅就係叫 power point，power point 即係話人哋幫你或者你幫人都會攞到相應嘅 power point，咁你就可以用嚟抽蛋啦。咁有時我就會留到去有得連抽10先至會用嘅。呢啲就係我啲寵物啦。咁你其實可以賣你啲寵物啊，升級你啲寵物啊，進化啊，同埋好多嘢，其實都好重要嘅，所以就唔好亂咁動啦。有咩名就可以喺 Facebook 度問我。依家就係 show 緊 off 自己啲神啦，咁嗰啲嘢。呢啲神其實非常之重要或者非常之勁嘅。新手一開始我建議你猛咁抽，直到抽到神為止。有條友非常之戇居喺7年班唔係8年班嗰度嘅，喺我
校。佢係非常之戇撚鳩，食咗自己嗰隻神喎，佢都黐線嘅。我同佢講話，不如你重玩啦咁樣。依家都係講翻我打到魔王之城之後，就開始打 Special Dungeon 或者 Technique Dungeon。Technique Dungeon 係你撳咗就喺彈緊 New 嗰度，同一撳去 Dungeon，之後又再撳多次，綠色嗰啲就係 Special Dungeon 啦。咁而家就入緊去示範俾你睇啦。打到係啦，撳啱先嗰個之後就再撳綠色嗰個，咁有啲綠色嗰啲就係話好 Q 撚勁嗰啲嚟嘅。撳咗去之後，依啲綠色有個地獄級啊，有個上級，非常之厲害。我建議你唔夠冇乜神或者唔夠勁嘅話就唔建議你去打啦。After playing a few ones on the top, play special dungeon cause it's way better. 之後都係冇乜嘢講㗎啦，到此完畢㗎啦，咁拜拜，再見啦。